好，8月9號嘅老懶周記第3節，最後一節啦，啱做多節就係加長版。我係俾你。阿保羅，點解？拜拜，大家好。嗱，啱啱咧睇咗呢份建制報啦，《星島日報》佢話學警提早實習，就練呢個處理示威啊。而家啲差佬咧，根本係為示威嚟。唔係因為點解咧？佢話佔中勢將爆發，咁佢哋可能咧要仲需要練習多啲，咁啊講到咁樣。練多啲啦。就誠惶誠恐。咁但係咧，我咧即係作為一個香港市民啦，我哋點樣都好，咁亦都即係有交稅啊！呢啲係公帑嚟嘅。我想同大家講，同曾炳紅冚家鏟短命死短命講。短命短兵周死，全家短命種。你哋唔使練嘅，唔會佔中嘅。我自己判斷冇可能會佔中。佢哋講佔中啫嘛。係唔會佔中㗎。點會佔得佔啊？係唔佔得成㗎，一定會暴動。啊！汽油彈你哋，真係會殺人啊！真係會，我都準備啦。我都覺得唔會喎。你話過多3-5年啊難講，我都係覺得唔會。屌你香港人，你而家睇住個勢啦，掉個爛鳩政改方案出嚟，於是乎有幾票投降，數得到啦，上次數過啦。咁投降之後，咁諸多解釋，咁香港人仍然係冇乜承受，繼續憤怒咯。最緊之後咧，下一屆政府過埋個23條，你哋全部鵪鶉，OK？出嚟講嘢，你個啤你，屌你老母臭閪，即刻拉你老母臭5年，唔撚使審判都做唔得，係咪先？咁啊屌你搞撚掂㗎啦！咁你班開頭咧，可能甚至乎會派下錢起下屋，咁啊繁榮安定。會唔會啊？錢都唔使派啊！唔使做呢啲啊！你招都唔使做啊！你講緊曾偉雄咧，我有少少小道消息。係小道消息嘅，生 cancer。唔係。短賓周係真㗎呢個。我老婆識一個朋友。咁佢以前住太子道嘅。係。啊。你老婆朋友住太子道。係以前咁咧，佢話咧，佢住嗰個單位咧，樓下咧，就好猛鬼嘅。係咪住親啲唔係住親地利跟德國啊？我唔知啊，得我話。總之咧，住親入去嘅住客咧，都搬走嘅。咁有一日有新住客嚟，嗰個就係曾偉雄啦。佢就喺度住得好耐。咁即係代表咩咧？與鬼為伍嘅人嚟㗎，呢個係。唔係啊！你可以話佢係殺氣大吞住隻鬼喎。係可能。你不如話佢俾鬼上咗身，到而家都未得出嚟，係咪咁啊？奪舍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唔係又或者佢即係受得起咯，夠硬淨咯，鬼都驚咯，即係好撚多解釋嘅。佢話係鬼都驚佢我啊！喂，今日係7月14定琴日啊？今日啊！阿梁振英生日咯喎！我呼籲各位，千祈唔係撚燒嘢俾佢啊！真係冇燒嘢俾佢啊！等佢度做餓鬼，冇車坐，冇屋住，冇衫着，底褲都冇得着。但係佢收唔收到啊？佢都未死。啲人準備燒俾佢攞，準備去收㗎嘛。喂，如果舊年燒定俾佢，即係下邊有細。喂，儲備金。喂，如果舊年我哋就會做呢啲嘢。係啊，今年都冇乜心機。屌你老！好啦，講翻呢一單啦。最新嘅我唔知啊，等阿煙雞講下，煙雞講下同阿保羅。咩？李卓人嗰單嘢啊！李卓人嗰單嘢。咁我都係 Facebook 嗰度。咪照讀咯，照講。Facebook 睇到咪講啦，咁就話我都唔知嘅，反正。佔中而家咧，可能就因為呢輪個反佔中嘅攻勢好凌厲。係好凌厲。咁佢哋開始要做翻啲嘢啦。做翻啲嘢。咁咧就會策劃咗一個佔中會議，咁啊個會啦。咁咧就聯同埋有學民、公民黨、民主黨、學聯，其他嘅黨派啦，真普聯啦，或者我唔知其他黨派啦，就淨係冇叫社記同埋人力。咁啊，劉家雄咧即係人力嘅執委啦，劉家雄咧就質問阿鄭宇碩。咁阿鄭宇碩嘅解釋咧就話今次個會又冇乜特別嘅啫，就唔會有啲咩結論出嚟嘅，所以就可能冇你哋，如果你哋冇出席咧，都唔係咁話俾你聽啫。反正都係嚟吹水嘅啫。係啦，即係咁嘅解釋，即係咁都可以解釋到嘅。咁啊冇結論個會開嚟把撚啊！咁可能佢哋真係次次開會都冇結論喎，唔出奇喎。咁就亦有表面嘅睇到佢而家咁嘅做法咧，就係將啲激進嘅組織就排出咗呢個佔中嗰個團體啦，行列啦。咁就咁咪即係唔肯夠共產黨玩咯？人哋掛住一個反暴力出嚟，你就真係騰撚晒雞。我覺得咁樣啦，如果聽呢度咧，咁我哋啊騰雞係咁㗎啦。
佢其實最驚咧，第一咧就真係有呢兩個團體咧，真係會佔得成，佔得成。驚佔得成。有呢兩個團體嘅號召，佢哋驚佔得成。第二咧就老老實實講啦，如果佢而家咁樣講定啲嘢咧，咁一般嘅所謂支持民主嘅市民，你記住喎，學聯喎、學民思潮喎、公民黨、民主黨喎、工黨喎，咁一般市民嘅睇法就係、哇！呢一班同我哋爭取咗咁耐民主嘅人，同埋一班咁清純嘅學生嘅後年青人，都唔同人民力量，都唔同社民連一條氣啦。咁真係證明人民力量同社民連係唔撚掂啦。嗱，呢個係個政治陰謀嚟嘅，我覺得啊。咁啊，老老實實講啦，以而家現時嘅氣勢，即係唔好話氣勢啦。你進一步分裂嘅意思，即係我唔係講即係建制派喎，係民主派黨派喎。當佢咧進一步分裂底下咧，下屆嘅選舉咧，老實講，我相信所謂進步民主派咧，即係我唔知會花落誰家，但係你得嘅票源咧係會更加多。一定少過今年27票啊！唔係我話進步民主派啊，而家係就係民主。進步咁佢哋驚啊嘛，因為呢一班人你要記住，呢班飯團咧，佢哋從政嘅目的逼制個議席嘅啫嘛，係嘛？咁啊繼續做，繼續做政治花瓶咯。第二光環。係啦，咁你冇嘢㗎，就算真係通過埋呢個政改 ，OK， 咁佢哋仍然下一屆，佢繼續做佢個政治花瓶，繼續做永遠嘅反對黨，繼續有個光環，因為反對一定有光環㗎啦，尤其是對住共產黨。港共政權永遠都光環㗎啦，就算佢死嗰日都自己覺得佢一生無憾。我真係為香港民主盡一分力，雖然得唔到民主，但係呢個係自己安慰自己嘅説話，會係咁嘅喎。係因為共產黨太強。係啦，但係階段性事實上呢班係一班人渣，屌你老母閪！家唔家產？我真係唔想批評學聯同學民思潮。OK，始終係後生仔，佢啲變人渣。但係佢哋咧真係有陣時喺個政治判斷上面咧，佢冇一個佢哋自己嘅底線。嗱，呢個底線係重要㗎。我希望即係學民思潮同埋學聯嘅朋友聽到我哋今日嘅節目啦。呢個底線係重要嘅。究竟你哋今日企出嚟為你哋將來奮鬥，為你哋將來去掙扎嘅時候，你認為係邊一條路先行得通，定係你哋只不過係受呢一班即係偽民主派嘅影響，又想去延續咗呢個偽民主、偽抗爭嘅方式，然後你幾十年後，你周庭30年後繼續去爭取。嗱，我想講少少啦，咁嗱學民思潮啦嗱，咁民主黨有份參加呢個會啦，咁但係最新有一個叫做溫和方案，學者方案，其中企出嚟嗰個就係叫羅致光，係，屌你老母係，又係仆街。亦都係民主黨嘅人，亦都係民主黨嘅常委。咁你學民思潮，你黐埋去做乜撚嘢啊？失策。咁細個即係咁年青咧，唔係佢哋唔係你話真係有啲人係咁諗嘅，我唔能夠排除。喂，大家要 negotiate，要去傾，要去。有啲嘢係冇得傾㗎嘛，有得傾咩？有啲底線，你諗下，民主黨佢連即係缺一不可都唔肯講。今時今日你睇下嗱，我哋有冇講錯？即係我哋忍咗口，其實我哋相對嚟講，我哋好忍口，我哋比毓民都忍口㗎啦已經。OK。就係話我哋都冇，即係耐唔耐抽佢兩下水啫。你佔中三子而家講乜嘢？講乜嘢？阿點計係講而家陳健民就係共產黨臥底，話俾你聽。係啊，而家佔中三子咧講乜都係國際標準。係啊，有冇留意啊？點計？上次已經轉咗㗎啦。全冇講公民提名嘅，冇啊，好耐冇講呢4個字啦。陳健民就係共產黨派出嚟個臥底，話俾你聽。咁嗱呢個合理嘅，你呢個推斷。推論。因為點解咧？嗱，接觸過真人啦，嗱或者我哋平時印象啦，其實你朱木咧，雖然我都屌佢，但係朱木就係一個柒頭嚟嘅，即係戇鳩嘅，戇鳩嘅女人。阿戴耀廷咧，更加係一個戇鳩鳩嘅人，更加柒撚懵懵嘅，係嘛？咁你陳健民今時今日睇佢眼知你奸嘅人，你睇佢五刀公頭講乜柒啊？呢條粉腸。咁嗱，而家去到呢個形勢啦，嗱嗰邊就話氣勢如虹啦，即係反佔中。你呢邊去到呢一刻咧，嗱屌你老母，你仲要無啦端端抽到人哋出嚟，即係抽到人民力量啊，同埋社民連出嚟，然後你班撚樣咧又話要商量定佔中嘅嘢，好嘅。另外啊，即係肥佬咧，今個我都費事講啊，語焉不詳，嘰嘰吉吉，收錢一啲問題都冇，我都認為 OK。但係人哋叫你交代，而家俾人揼到咁，屌你個嘰嘰吉吉，
你都唔知講乜撚嘢。心虛。OK，咁老實講啦，你呢個一定受人懷疑㗎啦，係咪先？人哋共產黨揸住晒咁多嘢，就喺呢個時候就攞出嚟嚇。你哋從政從到咁撚柒咧，我真係唔識講。我哋進步民主派嘅支持者，老老實實講，我自己真係唔知係咪因為即係我哋自己自我感覺良好啦，即係我哋嘅朋友身邊嘅人，基本上大部分都係我哋咁嘅人啦。但係嗱，我哋上屆咧係幾多萬票？28萬票。係啊。咁我就希望咧，而家議會入邊咧，仲係 represent 進步民主派嘅啦，即使佢哋分崩離析都好啦，咁你應該仲係有人民力量啦，OK？有黃毓民啦，有長毛啦，數嚟數去都係呢4個嘅啫喎，OK？即係如果叫進步民主派嘅，加埋法國威都唔知，呢個嘢真係令人失望啊！睇得到，屌你咩？仲可以調翻轉頭黐翻民主黨，你知道咩料啦？即係民主出嚟嘅咧，屌你啦，咪真係都廢 Q 即係呢班咁嘅泛來自民主黨都有問題。呢個泛民主派，成班都係廢柴。佢之前咪話去台灣取經嘅，揾嗰個台灣嗰個絕食嗰個邊個啊？許順良，唔係個施明德。施明德係啦，俾人撬開個口咁施明德係啦，咁施明德咧，俾呢班泛民嘅錦囊咧，就係話提防激進派搞事，激進派搞事。真係大鑊！屌你老味，人哋，喂，人哋當時施明德去呢個格蘭大道，當時係陳水扁。陳水扁民進黨同而家個共產黨係兩回事啦，戇鳩！你咁撚斯文。唔係咁，你施明德亦都掌握唔到香港掌握唔到香港好多嘢啦。你好似阿黃丹嗰啲，屌你諗你收撚晒錢㗎啦，嗱嗰啲都唔重要嘅，佢都掌握唔到香港形勢。你係咪先？血晒節。但係而家嗰班泛民，我唔知佢利用佢呢句説話，一話聽佢講，戇鳩鳩聽佢講。都唔係我嗰個聽佢講㗎啦，佢哋自己有自己個政治目的啫。我利用佢呢句説話。我淨係想講一樣嘢，香港人要醒就係咧，屌你諗如果呢班同你爭取咗30年嘅泛民都做唔到嘢，真係俾個機會嗰啲新人啦嚇！屌你老母就係覺得咁簡單嘅啫。如果唔係再講咩啫？屌你老味，比較而家你任何政黨咧，因為呢個民主黨嘅不堪，令到其實香港人咧，即係本身已經係政治冷感嘅香港人咧。對呢個政治咧係更加覺得係骯髒污糟唔撚想掂嘅時候咧，屌你老母閪，唯有去將個寄望投俾學生咯。但係學生你去到今時今日，你都不能夠不失望喎。當我一黐埋，即係屌你都淨係一樣嘢啫。琴日即係我哋有個 uncle 級嘅老友記上嚟喺度拗啦，話冇咁講，即係你完全堅持你知啦，70幾歲都係支持學生，我唔係唔支持學生。屌你老母！你淨係你而家淨係講一樣嘢啫，乜撚都唔使講。屌你5區公投咗，我唔係叫你去做，因為你做一定要去5區辭職。冇咁。提啊5區公投好唔好啊？而家得個黃之鋒講5區公投，唔係得個長毛啊，唔係黃之鋒啊。聽個講長毛講5區公投。喂，你話哎呀死啦！我哋而家氣勢唔夠啦，我鵪鶉啊！屌你，其實個放暑假去兩曬，屌你諗番禺。水上樂園，屌你老！講我點去番禺？係咪籌得錢多啊？有100幾萬，你有冇撞到啊？撞到，即係撞到打齊嗰啲嘛。嗱，我哋呢排事忙啦，但係蘭花係咧，亦都唔會話喺呢個咁關鍵嘅時候咧，就戇撚鳩鳩就病埋嘅。咁我亦都咧，即係責成咗啦，我哋都係有。年青係有啊，我哋嗰啲但係啲年青係有咧，就屌你冇撚難度。唉，柒撚懵懵顧住，顧住做咩？打飛機喺網上。屌你有冇咩？佢仲有唔撚睇？夠唔夠啩？唔係咩做啊？咁過一排咧，咁我哋咧就會即係多翻啲活動啦。天口冇咁興嘅時候 ，OK。咁希望咧，特別係新嘅係有啦，即係想參與好多人 PM 我話想參與蘭花系嘅活動，我出去屌人，我心諗我都冇做呢樣嘢10幾個月啦，咁我哋都會即係有翻啲行動嘅。咁首先咧，我認為咧，不諗到假，而家一定係所有焦點咧擺個政改喺度 ，OK。咁如果出現佔中啦，真係佔啦，咁我哋蘭花係會有乜嘢態度咧？係嘛？定係屌你仍然係即係屌你老望咧，嗰匿埋咧，老實實講，你冇撚佔有佔中咧，就屌你必然有我哋份㗎啦，係咪先？係點搞？有李卓人嗰啲肯定唔影響人㗎啦，點佔啊？我有個 observation 咧，Facebook 啊，其他啲群組咧，我發覺到咧，其實有一部分香港人真係好撚興㗎啦，已經係達到沸點㗎啦。
呢個 observation，即係今時今日。最弊係真係一小部分啦。你淨係睇下而家個地政處嗰個副處長講咩分咩加分？係啊，林加分。林加分地政副處長。明目張膽啦！唔使人哋報 ICAC 啊，淨係睇我哋表面睇報紙啊，已經係有足夠理由唔係要定佢罪，開 file 查佢啦，瓜田李下到極啦，冇事㗎。張膽啊！佢哋講冇事嘅。屌你有冇香港而家咁樣啊？慢慢慣㗎啦，你哋慣㗎。唔係啊，冇人嬲㗎，冇人嬲㗎，香港人冇人嬲㗎。屌你有咩陣時我諗下，政黨冇講嘅嘢。有陣時我諗下，屌你我哋都唔知點解要嬲。窮最窮嗰班就未到我，係咪先？咁撚嬲做乜撚嘢啫？哇！嗱，你希望你將來香港好似大陸咁樣，你做周咩個位4000幾億啊？周永康。周永康個位。唔係香港好似大陸咁咧就梗㗎啦，老老實實講，屌你老母係。即係鬥多咯，係嘛？但係問題真係我哋唔鋸就係唔鋸，再俾啲咁低水平咧，好似琴日葉國謙個細佬死撚咗啦。大眼仔啊！嗱，阿婆就我哋南花系呢同我講嘅。我係咪出個 post？我平時我就咁擺張相又好，擺咩都幾百個 like 啊，起碼啊，屌你都30幾40個 like，即係啲人覺得咧，人死為大即係連我啲 friend 都咁講，人死都唔好咁樣衰啦。但係我都開心㗎。葉國謙個細佬係咪孖生㗎？孖生㗎，葉國謙跟住你啊，葉國謙，過唔到今年啊！好撚快啊！屌你老母！一定過唔到今年。喂，葉國謙咁嘅水平已經係呢個民建聯嘅其中一個猛將㗎咯。咁咪叫猛將㗎啦！佢係算㗎啦，咁你而家佢係代言人嚟㗎嘛。孫總猛㗎。喂，不過好似又有博士學位喎，人哋又係。屌你民建聯好多博士學位啦！郭佩凡都係博士啦。郭佩凡都係啦，孟加拉翻嚟㗎嘛。唔好講啦，咁啊做長咗好撚攰啊，咁啊下禮拜有機會再見，有機會再見嘅。拜拜。拜拜。